今日咧又係 lunch time，我走咗出嚟，咁而家坐緊個叮叮係向緊唐人街，向緊唐人街嗰邊去啊！因為我咪上次買咗個 headset 同埋其他嘅嘢嘅，我諗住想翻去換一換個 headset， 睇下會唔會有幫助咯。OK。So I guess in a minute time 我哋就會 arrive 呢個 Chinatown 嘅。你而家開始會見到好多中國人啊，好多中國字啊。因為我而家唔想咁快，而家你見到有啲叫越南餐館喺嗰度啊。咁呢度已經係 Chinatown 㗎啦，你見到幾多中文字啊，中文嘅鋪頭啊，所有嘅中文嘅嘢啦。就呢度嘅 Chinatown 係好耐歷史㗎啦，呢度係最早期嘅 Chinatown。我就算以前啱啱嚟到加拿大，我嗰陣時18、19歲嚟到加拿大，呢個 Chinatown 已經係存在㗎啦。咁我又翻咗香港，又再翻嚟。咁但係咧，其實好多地方都已經有好多唐人鋪頭咯。但呢一個都係一個比較舊嘅 Chinatown， 係老好耐歷史嘅 Chinatown， 同埋好多其他嘅越南人嚟咗呢一度聚居啊。但係你雖然話 Chinatown， 但係呢度都好多白人啊、European 啊，乜人都有。因為呢個地方其實係好旺啊，好多唔同種族嘅人都喺呢度附近住咯。而家你見到前面有兩間銀行啦，呢度真係舊式Chinatown。咁我諗我 film 呢度4、5分鐘左右，因為如果個 file 太大咧，就好難 upload 上個 YouTube 嗰處，因為有陣時太大，佢唔俾我 upload 上 YouTube， 咁我變咗又好麻煩，我唔知點樣拆開個 file。亦都見到好多人上緊嚟，上緊呢架叮叮。好啦，個叮叮而家又開始 move on。咁同埋唐人街其中有一個原因就係啲遊客都會嚟嘅。遊客都會嚟唐人街叫做睇下唐人街係咩一回事咯，但係多倫多嘅唐人街係數一數二大同埋人多同埋 busy 咯。OK， 但係我好耐都冇落嚟呢一個唐人街，因為我住得太遠。因為我哋上邊我哋住嘅 area 都已經好多華人聚居。變咗我哋上面都好多華人嘅嘢可以買到咯，係唔需要落到嚟呢一個叫中區嘅唐人街。咁我哋其實頭先啱啱穿過咗個唐人街嗰個 main intersection 咯，但係呢度都仲有好多細間嘅唐人鋪頭。因為我有陣時我自己都好 excited， 因為我好耐冇落過呢個唐人街，呢度都變咗好多。OK， 我就嚟落車啦，我諗我要行出去 ，OK。搞錯啊！我係。